其實我同你傾下 Michael 想翻嚟同我爭瑤瑤撫養權嘅事，佢應該同你講咗㗎啦。大家都係關心你啫，係啦，有咩想同我哋講啊？我打算辭職。喂，阿威，你勸下個傻女啊，佢想辭職啊。冷靜啲啦，想即係未啦。點啊？記唔記得你話呢份工咧，除非機管局炒你，如果唔係，做到退休㗎。我記得，不過律師同我講話，如果我要同 Michael 爭瑤瑤撫養權嘅話，我就一定要證明俾個官睇，我可以俾到更加多嘅時間照顧個女。咁如果我辭咗份工，做咗全職媽媽咯，我諗個官大機會會將撫養權配俾我嘅。我就覺得呢個諗法好無稽咯。個衰人走咗嘅呢2年，你咪一日好好地開工，好好地照顧瑤瑤，有咩問題啊？咁而家 Michael 佢話將上海嘅生意全部交低俾個 partner，要全心全意咁照顧個女啊嘛。我孭住份工點同佢爭啫？況且我仲要翻 shift 添。咁如果個官問我，你係咪可以晚晚都陪到個女啊？你想我點答？咁你如果辭一份工，點樣養個女啊？律師話，如果個官真係將個撫養權判俾我 ，Michael 係有責任嘅照顧我同個女嘅生活嘅。嗱，總之我覺得咧，要贏呢場官司咧，唔係得呢個方法嘅。 Joyce 啊，其實而家真係有好多單親媽咪都好叻㗎，又可以照顧自己，又可以照顧個女，所以你真係唔使諗住辭職喎。學佢話齋，再同律師傾下先咯。阿偉啊，你點睇？唔使辭工啊，梗係最好啦。不過我明嘅，仔女同份工，每個阿媽都係揀仔女㗎啦。我叫你幫拖，你講咩你？唔好理佢講嘢。嗱，總之咧，一定可以保住份工，一定可以保住瑤瑤嘅撫養權，唔使擔心。我哋全部人一齊幫你諗下。係咯，Joyce 啊，唔使諗住辭工住啊。學我阿爸話齋，衰到貼地就會變好㗎啦。啊，你再講下，唔好講錯嘢啊。咁啊，其實佢兩個都啱嘅。不過你咩決定都好啦，我哋呢班朋友都會支持你。喂，到啦，係唔好意思啊。哇，進步咗喎！今日遲2個鐘頭咋啊？係帶新同事周圍行下啊嘛，機場大啊嘛。Joyce，呢2個就係我機場嘅老死，我哋自稱機場3劍俠。呢個咧一碌木嘅咧就係楊尚偉啊。Hello， 你好。 IAC。呢個咧就自稱係機場最醜樣嘅係李勝祥啊。係啊，邊個夠佢靚仔啊？赤鱲角朝偉啊。Hello，Airfield 嗰邊嘅 Henry 啊。Hello， 你哋好，我係 CS 新嚟嘅同事，我嘅呂子珊，叫我 Joyce 得啦。我會諗清楚㗎啦。好啦，咁我做嘢先啦。哇！你做咩啊你？咩需要貼地啊？咩貼地啊？關我咩事啫？邊度貼地而家？咦？你食 tea 啊？唔叫 Henry 嘅？你今朝早係咪去咗幼兒園啊？取消咗瑤瑤嘅入學申請啊？有咩問題啊？李子話㗎嘛，要爭贏嗰個衰人就要多啲照顧瑤瑤。咁如果瑤瑤真係讀機場嘅幼兒園，咁咪啱晒咯。你有時間照顧佢，有咩唔啱啊？做一個全職媽媽，先至要將全部時間都俾晒瑤瑤。到時我辭咗職，我都唔喺機場翻工啦，佢都冇必要喺度讀書啊。咁你之前話你會諗清諗楚㗎嘛？你做咩而家咁急做決定咧？我諗到好清楚㗎啦。律師都話，如果我辭咗份工，用全部嘅時間照顧個女嘅話，個官判個女俾我嘅機會大好多㗎。咁到時我先至再同 Michael 傾嗰個贍養費。我諗將來嘅生活應該冇問題嘅。你係咪真係願意放棄一份你自己中意嘅工作啊？
其實份工係你，個女都係你，其實我冇權干涉，但我真係希望你唔好太衝動做呢個決定。我冇時間考慮㗎啦。尋日 Michael 律師打俾我，佢哋已經正式入稟法院申請，要攞翻瑤瑤嘅撫養權。喂，咩事？我而家即刻翻嚟啊！做嘢先啊！ Excuse me. Hi. Hi. Do you know how to get to this hotel in Causeway Bay? You can take the Airport Express to Hong Kong Station, then walk around 10 minutes to the Interconnect Central Station. After that, you can travel with the Island Line, which is the Blue Line, and the first stop is Causeway Bay. Causeway 見 Bay. 咗個化妝袋啊！化妝袋入邊咧有晒我啲證明文件，所以我想唔到機啊。 Joyce，呢位係唐小姐，佢唔見咗一個化妝袋，入邊有 passport 喺度。多時人翻嗰邊有冇人執到唐小姐個袋啊？嗰邊同事話仲未揾到，咁你登記咗未啊？仲未。唐小姐你好，我係客運服務經理，我嘅呂子珊，我哋會幫你做咗生物登記先，呢邊請。唐小姐啊，你可唔可以形容下你唔見咗嗰個袋有啲咩特徵啊？譬如佢係咩顏色嘅，或者你有冇帶啲咩飾物係掛喺上面嘅？我個化妝袋咧係好似紙巾盒咁上下大嘅，佢粉紅色嘅。除咗化妝品一喺入邊之外咧，仲有齊晒我所有身份證明文件、所有登機用嘅嘢都喺晒入邊啊！你可唔可以幫我揾翻嚟啊？你放心啦，我哋會盡力㗎。咁你記唔記得你對上嗰次見到佢喺邊度咧？同埋你幾時發現見咗佢㗎？我對上一次係我晏晝嚟到機場，咁我見仲有啲時間，咁我就去飲杯咖啡，然後我再去航空公司個 counter 度 check in， 我發現我個袋唔見咗咯，咁跟住我以為喺餐廳啦，咁我翻去揾啦，點知都冇喎，所以我唔知我幾時同埋喺邊度唔見咯。唐小姐，呢個係你嘅生物登記編號，如果同事揾到，會有人通知你攞翻嘅。你冷靜啲先，我哋一定會盡力幫你嘅，好冇？不如咁啊，你話俾我聽，你原本諗住飛邊度，同埋飛幾多點㗎？4點鐘機，去飛去日本嘅。都仲有2個半鐘頭，不如咁啊，我揾個地方俾你坐低休息下先，話唔定好快可以揾翻你個袋，趕得切上機咧。係咪鄭世昌先生啊？你好，我叫陳傑，我係 Joyce 嘅機場同事。你結婚嗰時我都有嚟嘅，不過你應該唔記得咗。你嘅電話我係問湊瑤瑤嘅阿姨嗰度攞翻嚟。其實我想同你傾下關於 Joyce 同埋瑤瑤嘅事，唔知你有冇時間咧？好啊，咁我哋聽日機場見啦，拜拜。你真係約咗佢？係啊。其實你想同個衰人講咩咧？唔通你真係諗住同佢講，唔好同 Joyce 爭瑤瑤個撫養權？人哋專登喺上海翻嚟打官司，梗係想贏㗎啦！唔通俾你講2句就算數咩？咁我瑤瑤契爺嚟㗎嘛，點都要做翻啲嘢係嘛？仲要嗰個男人一走就走2年，翻到嚟又話要翻個女，公平咩？啱咩？得，總之你聽日傾還傾，唔好傾到火車上嚟走去揼人。我唔想去差館保釋你。放心，我 Absicle 嚟㗎嘛，係名人嚟嘅。唔得啊！翻去做嘢啦！你翻去先啦，我諗住留喺度諗下，聽日點同嗰個男人傾掂數啊！好鬼密實嘅。喂，希莉，你而家喺禁區入邊啦，嗬？你而家同我去51號閘口，班機編號係 KW686，目的地係東京成田機場。你同地勤講，佢哋班機有個客頭先唔見咗 passport， 而家啱啱揾翻啦，係有 check in 緊，跟住就會過安檢入禁區。你同佢哋講，個客趕緊入嚟啊！唔該。可以再講多次咋？快啲行啦，仲有20分鐘翻到 call。好彩都唔算好多人，你快啲入去啊！唔該晒你啊 ，Joyce。哦，我聽你啲同事係咁樣叫你，你唔介意啊？嗬？我梗係唔介意啦，但係真係冇再講啦，快啲入去啦！拜拜。我會喺日本寄 postcard 俾你。